唔使再問我做唔做噶啦。佢哋嚟親咧，我就一定會做嘅。呢個係 standard instructions，no need to ask 噶啦，我一定會繼續做落去。Thank you。Hello， 呢度係源自健康長者服務，我係菲廉。今日我帶大家嚟到西環玫瑰園養老院，我想大家了解下我哋源自健康長者服務所提供嘅院舍服務究竟係乜嘢嘅一回事呢？請大家跟我嚟啦。嚟緊咧，我哋都會為院友服務嘅。咁我哋每次服務之前咧，都會睇一睇佢哋當日嘅狀況會係點樣嘅。即係咪今日去前即係咪一路又坐得耐啦，二來不過今朝都起身都覺得會係即係嗰個尾龍骨嗰度咧，都比較痛啲咯。今日朝早比較痛啲，咁但係前幾日咧會唔會話有好咗㗎？前嗰幾日就冇乜咁痛，冇乜咁痛係好啲嘅，好明顯。但係你而家係咪都痛啲啊？覺得佢係有啲，因為點解咧？佢瞓咗喺度咧，佢都係有呢度呢度，一直咁喺度扯落咧，呢度咧就好似特別痛啲咁。佢好似啲點啊？啲嘢撩住你咁樣咯。係，我哋睇下先啊！我哋向天瞓好啲先。嗱，撳一撳條腰嗰啲位啊！放鬆得啦，係啊，你向天瞓得啦，係啦，你唔使喐嘅，會唔會好辛苦啊？唔會，淨係知道嗰個位啱啱好係痛嗰個位啫，撳落去 O 唔 OK 㗎？你撳落去會唔會痛啊？唔會，但係就係即係譬如你唔撳嗰啲咧，唔成日好似頭先咁坐到嗰陣時就會覺得扯住。哦，明白，好。前幾日好啲喎，咁啱今日又差啲喎，朝早。咁啱喎，加上又坐多耐啲咧，咁樣。唔緊要，嗱我教你一次先啊，放低手先，係啦。個動作咧就係同啱先踢嘅差唔多嘅，不過咧我哋踢唔出嚟咧，定住喺度，係啦。跟住咧呢個腳腕向上踢，係咪啊？咁樣會後邊都會扯住噶嘛，係啦。嗱，扯住唔緊要嘅，冇痛就得噶啦。跟住咧我哋坐直少少。跟住我哋試下彎個身，係啦，就會發覺小腿扯多啲喎，係正常嘅。彎完之後咧，跟住再向後跑，坐直個人，係啦，骨頭向埋後面，跟住咧再向前彎腰，係啦，繼續做。現在我而家咧訪問下個家屬啊，咁呢位家屬嘅長者咧，佢現在係接受緊我哋源自健康長者服務嘅物理治療嘅，咁不如等家屬去講一講嘅感受係點啊？我媽咪嗰個情況咧就好穩定嘅，有陣時就好精靈嘅，有陣時候咧就硬晒蟹嘅。But overall咧，你哋啲同事嚟親咧，我媽咪都覺得好舒服嘅。佢就算係硬晒蟹咧，佢都唔會話好緊張。所以咧，其實只係一個 point 嘅啫，我就覺得就已經係可以講晒我對於你哋嗰個服務啦。仲有一啲同佢哋講話，唔使再問我做唔做噶啦。佢哋嚟親咧，我就一定會做嘅。呢個係 standard instructions，no need to ask 噶啦，我一定會繼續做落去。Thank you。感謝觀看，記得點讚關注我。